Hello， 大家好，估下我身後面凝望着唔係高樓大廈嘅壓迫感啊，而係一望無際嘅後海灣，一窗之隔就係中港雙重景添。今日我想介紹就係維景軒三房套連天台啊，佢實用率係682尺。嗱，我唔講咁多啦，咁大家一齊欣賞下啦。去片嗱，呢個係入門位置啦。我嘅左手邊係一個緊廚房，有裝修嘅。咁入門呢個係雪櫃位啦，洗衣機。咁業主咧都好中意電磁爐嘅，所以唔係明火煮食。裝修非常之時尚，亦都好乾淨企理。側窗仲望到好靚嘅景觀米埔景。好啦，接着嚟我哋介紹呢個浴室同洗手間，我哋大家一齊去望下。咁做咗個企缸啦，都有裝修嘅。大家睇完啦，咁我哋行前出廳位置啦。未出廳呢個位置咧，做咗一個企身高櫃嘅。咁首先介紹第一間睡房，三尺床同埋一個大衣櫃，側窗亦都凝望到呢個米埔景。接着我哋介紹第二間房睇睇先。嗱，呢間咧業主要做咗衣帽間嘅，一個大衣櫃置頂。景觀咧依然都咁靚，都係米埔景㗎，仲望到後海灣。好啦，到客飯廳位置介紹一個長形設計，連接呢個落地玻璃露台。好啦，未去露台睇之前，我哋睇睇呢個客飯廳先。客飯廳擺咗個大型梳化同埋電視櫃啦，咁中間都可以擺設茶几，仲有空間走動。業主咧最中意咧喺呢個客廳位置做 home office 嘅做嘢嘅，因為有時候咧工作上咧攰攰地咧一抬頭咧望翻出呢個露台就可以望到個海景，亦都可以放鬆下啦。好啦，而家我哋到咗露台呢一邊啦，大家一齊欣賞下。咁露台咧非常之闊落㗎，有陣時曬下衫啊，坐下休息下都唔錯㗎。接着咧，我哋介紹主人套房啦。主人房咧空間非常之闊落啊，比一般咧單位咧大好多嘅。咁一張大床、大衣櫃啦，仲有一個大窗。好啦，咁而家我哋介紹下呢個浴室啦。浴室就係有個明窗嘅。咁其實整體個單位咧真係拎包入住噶啦，完全唔使再執過嘅。好啦，介紹完呢度，我哋一齊上天台睇睇啦。咁而家我到咗天台啦，咁佢實用率咧係460尺啊！你睇下個天台幾靚，藍天與白雲。咁咧天台咧屬於自己私人嘅空間㗎，咁咧避開晒所有嘅擠逼人啊，同埋嗰啲喧嘩聲嘅，將生活咧帶俾你咧係好平靜嘅。咁凝望咧唔係高樓大廈，完全係冇壓迫感㗎。望到呢個後海灣，俾人有一種咧心曠神怡，遠離呢個都市嘅壓迫感，非常之舒暢㗎。而家我哋行去右手邊，望到米埔景濕地，非常之靚嘅個景觀，又是喺現場睇添啊！好啦，介紹完畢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同意思，記得揾樓 call 我。拜拜。